Hello，又到咗兆琪姐姐講故事嘅時候啦。今日講嘅故事叫《黑仔與神奇的石頭》。喺一棵好高好大嘅樹上面，住咗一隻叫黑仔嘅烏鴉。佢成日都好唔開心，因為佢覺得自己成身黑麻麻，把聲又沙又難聽，其他雀仔見到佢都擰歪面。有一日，黑仔喺河邊發現咗一粒好特別嘅石頭，粒石頭白滑滑、圓碌碌，仲識喺陽光下面閃出一絲絲七彩嘅光。佢就哇，靚成咁嘅！黑仔好開心，用嘴巴輕輕擔起呢粒石頭，飛返去自己個巢嗰度，日日對住佢當佢寶貝咁。點知第二日神奇嘅事發生啦！有一隻畫眉雀飛過，見到粒石頭，竟然主動同黑仔打招呼：早晨啊，你粒石頭好靚喎，喺邊度揾㗎？黑仔好驚訝咁話：啊，第一次有雀仔同我傾偈啊！佢好開心咁話：喺河邊嗰邊揾㗎。佢把聲依然沙沙地，但畫眉雀冇笑佢，反而仲聽得好專心啊！跟住幾日，陸陸續續都有唔同嘅動物過嚟睇呢粒神奇嘅石頭，有松鼠啦、白兔啦，甚至平時好少出聲嘅貓頭鷹婆婆。佢哋都圍住黑仔個巢，聽佢講點樣發現呢粒石頭。黑仔講故事嘅時候，雙眼發光，把聲沙得嚟都其實唔係好難聽，反而仲有特別嘅味道添啊！漸漸地，黑仔發現大家唔係淨係為咗睇粒石頭，佢哋會嚟揾佢傾偈啦，聽佢講森林嘅趣事。原來粒石頭就好似一道橋，幫黑仔打開咗同朋友之間嘅門。有一晚，月亮好光，貓頭鷹婆婆同黑仔講：其實呢，你嘅黑色羽毛喺月光下面好似絲絨咁靚。你把聲雖然沙，但講起故事嚟呢，好有感情。粒石頭係神奇，但你嘅善良同分享係最難得㗎。黑仔聽完之後，望住自己黑色嘅翅膀，第一次覺得黑得嚟其實都幾型啊！所以話呢，有時我哋覺得自己唔夠好，只係未揾到發展自己嘅方向。一粒小小嘅石頭，一份願意分享嘅心，就可以照亮自己，亦都可以溫暖到其他人㗎啦。今日嘅故事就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